Hello，我係邦嘅。今次咧係我第一次拍片啦，亦都第一次用一啲360嘅相機去拍片。咁因為今次都係我第一次去旅行啦，所以其實好多嘅第一次咧，其實係需要去錄低佢，以至於可能將來可以睇翻又好，或者係俾大家睇都好啦。咁所以其實今次第一次嘅原因係因為好想去台南去睇台北係咪台南啊？台北去睇林書豪，因為林書豪唔知道將來會唔會繼續打波啦。咁所以趁而家進入到 Playoff 季後賽啦，咁所以好想去現場睇一次啦，亦都睇下現場嘅其實成個嘅比賽嘅環境報告係點樣啦。因為我覺得都係一啲生涯發展，又或者係同工作相關嘅嘢。雖然我唔係做運動，但係其實我覺得可能喺籃球嘅比賽或者啲比賽運作上面都可以去學下，即係出邊其他地方嘅一啲專業係點樣做啦。咁所以今次就第一次去台北，亦都第一次自己一個去旅行去嘗試啦。咁所以事前其實好多緊張嘅位嘅原因就係因為包括自己買機票啊、book 酒店啊，甚至乎係plan 行程啊，好多嘢都要自己嘗試啦。其實好多都唔識唔知台灣嘅鐵路啊、捷運啊，咁但係就一步一步咁學咯。係啦，即係去到呢個年紀先至去學一啲嘅嘢新嘢啦，覺得其實係需要不斷去進步啦，去更新啦。所以好多嘅突破，好多嘅嘗試，亦都可能帶住好多嘅擔心或者驚啦，因為始終唔係一個自己熟嘅環境，亦都第一次好多都唔係熟啦，甚至乎第一次拍呢條片嘅時間都唔知點啦。即係雖然我係一個好中意講嘢嘅人，但係即係純粹喺街裏邊自己同自己講嘢係好似其實怪怪地咁樣。但係我都要嘗試我嘅第一次，以至於即係我覺得係用我呢個嘅故事去分享，因為其實人好需要去突破，佢需要去嘗試好多嘅第一次。以至於人係成長，人能夠改變，所以我相信每條片拍出嚟嘅時間，其實係每一次都係見到自己改變，亦都透過拍片可能介紹一啲嘅地方啦，介紹生活啦，甚至乎去分享我嘅信仰嘅角度，點樣去睇呢個世界，點樣去睇自己人生咁樣。咁所以就有呢個第一次嘅出現啦。咁所以即將即係會去台北啦。咁所以而家喺香港國際機場去拍第一條片，去俾大家知道其實我開始嘅我嘅第一次去嘗試去突破。咁所以去台北再見。而家咧我就喺長呢個航空嘅飛機前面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喺呢個時間就準備上機啦。咁而家真係影到我想搭嗰部飛機啦，俾大家睇睇。係啦，就呢架機啦。咁咧而家我係呢個背景咧都有好多即係叫做 call 大家上機嘅廣播啦。咁所以咧睇一下係咪即係收到我哋嘅聲音啦。因為呢個 X 呢部機應該係最比較勁啲嘅收音嘅咁樣。咁所以就嘗試下啦。咁樣得到呢部機就係我嘅將會飛嘅飛機啦。咁我哋台北再見啦。Hello，我經過大概可能10個字到嘅鐵路車程啦，咁樣轉咗一條嘅捷運啦，由機場嘅台鐵轉捷運啦，咁所以而家咧就去到我所 book 嘅房間叫做金門商旅啦。呢間酒店咧其實係離呢個嘅東門站咧大概8分鐘到啦，咁所以咧其實都唔算好遠嘅，因為沿路都有阿姐頭嘅咁樣。咁我入住 check in 嗰時咧，佢就同我講幫我 upgrade 咗房啦，咁但係我都唔知道之前係咩房啦，咁所以而家就睇開箱房啦。咁咧我就係住203啦，咁樣咁所以就可以睇間房啦。咁咧入嚟呢度咧就有張台啦。咁呢度已經有間好大嘅房啦。咁另外咧有個廳仔啦，叫做咁另外咧都有個廁所噶噃咁樣。
係啦。咁咧個廁所其實咧就係咁嘅環境啦。咁亦都有個浴缸啦。咁好多旅遊嘅人士都出浴缸，因為可以浸浴下咁樣。咁但係因為我呢度係2樓啊，咁所以咧其實都可以浸嘅，咁但係冇乜景咯。因為呢個都係城市經嘅房嚟嘅，係啦。咁呢度就一應俱全啦。咁都係有呢啲嘅基本嘅裝備啦，亦都有呢個嘅乾濕分離啊！我哋成日都講。咁咧而家去到呢個廳咧就基本上都有個咁嘅少少地嘅梳化仔，亦都有電視機啦。咁仲有個櫃嘅，咁咧唔知呢個係咩嘅櫃啦？哇！就係咁樣啦。所以成個嘅過程，哇！淨係識開燈㗎。所以個過程就係咁樣啦。咁咧之後就係睇睡房啦。睡房咧其實都係大房嚟嘅咁樣，咁就一張好大嘅床啦。咁然後咧呢度其實都仲有個電視機嘅噃，咁所以其實都算大㗎。咁另外咧呢度就有個好似通到出邊嘅玻璃嘅嘢啦，咁應該通唔到嘅，應該係啦。當然睇完房之後咧，其實出翻嚟呢度咧，其實酒店咧都預備咗少少嘅一啲嘅小食啦，包括咗呢個嘅餅乾啦、牛奶餅乾，同埋呢個嘅蜂蜜風味嘅小麻酥啊咁樣。係啦，另外仲有2支水嘅，咁當然仲有啱啱嗰啲嘅飲品啦，咁樣係喎，我都要揾下嗰個雪櫃係咪呢度咧？係啦，咁呢個就係雪櫃啦，咁亦都係一個一般酒店嘅一格嘅雪櫃啦，但係唔知可唔可以裝到雪糕咧？好似唔係好得，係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呢個係一個啲普通嘅櫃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酒店房啦。另外其實咧我呢間酒店唔算好大嘅，咁其實1至9號房咯，9間房為一層啦，咁樣咁所以其實都唔算好。一棟樓有8層，咁咧每一層有9間房咁樣咯，係啦。咁當然仲有好多個好特別嘅更急用嘅電筒，好耐都未見過啦，咁樣係啦。我哋就準備出發出去台北101啦。呢個就係金門商旅嘅門口啦，咁我就啱啱喺呢度 check in 咗，亦都而家準備去台北101啦，咁樣咁咧，其實呢條街都係好就係台灣嘅感覺啦，係啦，唔係好多高樓大廈啦，但係就都有啲嘅商業古道，都同樣地都會有啲普通民宿嘅地方，即係民人住嘅地方，係啦，唔係我哋旅客嗰啲民宿。係啊，咁所以呢條街都有啲 feel 嘅，前面都比較舊式啲啦，亦都啱啱嚟嘅時候咧，其實都真係冇乜嘅開門嘅，因為都應該呢個唔係一個遊客區啦。咁同埋而家都係比較嘈嘅環境，係啊，希望呢個嘅 X5係可以幫到我去出聲啦，因為的確係好嘈，可能連到我自己都未必聽到自己所講嘅嘢啊。係啦，嗱，呢啲橫街窄巷係都係有 feel 嘅一啲地方啦。係啦，咁我就影到呢度先啦。Hello，已經去到台北101度啦。咁咧呢度真係喺佢底下啦，都比較高啲啦。曾經係全亞洲最高嘅台北101。咁咧而家準備入去啦，但係咧入去都唔知點入去，因為我喺一個旅遊網站去訂咗飛啦，但係佢就講叫我去用 QR Code 去某個地方去掃，咁所以咧其實我要睇下點樣去掃呢個嘅 QR Code，以至於就我真係入到去啦咁樣。拜！啱啱搭咗個39秒由地下去到89樓嘅 lift 啦，都就係耳仔有啲濕濕地啦咁樣。咁而家首先係呢個89樓先，咁未去到最高嘅，咁但係已經係好多人啦，有嘢食啦，亦都有出邊嘅觀景咁樣。咁我需要有排玩下呢度，因為我5點鐘先至再上101嘅101樓，係啦。咁所以咧而家都可以呢度兜個圈去睇啦。
度就係台北101嘅101樓啦，係比較高嘅一個嘅觀景台啦。哇！真係付費嘅係唔同啲。另外喺旅遊網站再嚟到呢度再買多張101嘅觀景台嘅飛，所以係真係冇人㗎。大店呢度。我唔使買啦，唔使買咁低啦，直線101呢度仲好啦，係咪嚟啦？完全係任我影啊！黐線！哇！太瘋狂啦！但係咧，佢好多用咗呢啲布嚟遮住啦。其實我嘅後邊咧，其實正正就係嗰個台，我哋開會，就係咁大個地方啦，黐線！太瘋狂啦呢度，超寧靜。睇下，度咧勁高啊！勁高，瘋狂！好，咁就大家喺度做圈啦。咁多謝睇啦。咁咧食完呢一間嘅格拉圖啦，意大利雪糕，我覺得幾好食嘅。啱啱食咗個開心果嘅意大利雪糕啦，係真係唔錯嘅一個雪糕。咁咧呢間鋪頭名啦，啱啱就食呢個啦，就食呢個嘅意大利雪糕啦，係有個酸酸地，好似啲車厘子嗰啲喺裏邊咯。仲有啲規定。呢間係台北中山店嘅無腦鍋，呢間咧係新開嘅，當然唔係好新，唔係琴日開啦。因為咧應該有間舊店嘅無腦鍋咧，應該太多人啦，咁所以咧就會開多幾間。咁呢間係新嘅無腦鍋啦，咁所以去試下啦，都係香港已經 book 咗位先嘅，係啦，因為而家應該都好多人等啦 book 咗啦咁樣，咁所以試下呢間無腦鍋係咪真係推介咁好食嘅豉油啦、葱花、酸辣水、香油、白醋同埋辣椒片，呢個就係無腦鍋嘅配料啦。當然仲有飯嘅咁樣咯，係啦，就呢個就係啦。咁但係餃嚟咗嘅，咁但係我落咗先啦，有10件餃。而家咧先俾大家睇一睇呢個嘅無腦鍋有啲咩料啦。首先咧呢邊啦，嗱呢啲都好足料啦，鴨血啦、豆腐任加嘅，啱啱已經有試應過嚟問啱少加啊咁樣，咁我未開始食啊，咁所以暫時都仍然有好多料啦，都好多話匹極都仲有好多料喺裏邊嘅。咁而呢個嘅唔辣嘅湯咧，豆腐鍋咧都係多料喺裏邊啦，有鴨血啦，亦都有係咧好多都不能形容啦。但係我要食嘢啦，包括咗海鮮嘅拼盤啦，同埋嗰啲好大嘅牛啦咁樣，係啦，咁又好似蒙古牛，我唔知咩牛，總之都係牛啦咁樣，係啦，咁我又點咗個拼盤咁樣，係啦，咁我就開始食啦。呢度就係大稻埕碼頭啦，因為啱啱食完呢個無腦鍋，好飽。所以行過嚟都可能用咗半個鐘至7個字行咗，根據我嘅 iPhone 嗰隻 iWatch， 所以都遠㗎。但係過到嚟都好似好多嘢食，可能夜晚啦，但係
都好旺嘅。係啦，我掃過去睇啦，呢立嘅嘢都好多嘢啦。後邊大道程嘅後邊係咁樣㗎。你再睇睇夜晚嘅海濱啊，台灣嘅海濱啊，而後邊係隻船啦，隻船啦。前邊就開始會有啲嘅售賣嘢食嘅地方攤位。大道程女神遊艇，係啦，台北程丁愛爾蘭、韓國嘢、環球嘢、泰國嘢、海天婦羅、布丁燒麥，喺度真係另一個食嘅夜市。呢度真係一個夜市啊，勁多人喺呢個夜市，真係食嘢㗎。勁坐生蠔，飲超多人咯，真係坐滿晒啊！呢度係真係嘅夜繽紛啊，超勁超勁超勁！超勁，係咧，橫港碼頭，再轉翻另一行，呢度佢總有兩行嘅食嘢嘅地方。咁我見到好多都係酒吧類啊，沖酒。呢個好似沖緊一啲嘅乳酸，但係因為我剛剛食得太飽，所以飲唔到食唔到。係啦，如果沒有貓，世界會毀滅。超勁！哇！呢個勁香啊！呢間超香，呢間串燒超香，呢間串燒黐線勁香。哇！真係好多啤酒啊！可能係一個酒吧區啊！哇！呢個字真係唔識讀，在定係唔係在咧？唔識讀。勁多人，其實冇諗住再影嘅，不過咧，啱啱熄咗機之後咧，就覺得啊，終於明香港嘅河畔啦、海旁嘅夜景咁靚嘅原因，其實都係因為香港多高樓大廈，呢度係真係你唔能夠講呢度唔係一個城市，呢個係個城市，即係新北市啊嘛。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其實佢哋嘅發展，其實嘅樓都唔係好高，亦都你見到唔係好多豪宅喺個元朗嗰度啊。咁但係我哋香港咧，通常就係元朗咧好多豪宅，所以要望海啊、望河景啊咁樣。咁所以相對嚟講可能會乾啲啦，可能嗰個嘅海濱長廊又好，或者海濱公園都好，都係專登去整過啦。咁而呢度唔係冇整嘅，譬如啱啱睇嘅大道程碼頭咁樣，其實都有好多嘅一啲夜市啦、酒吧啦。但係其實呢度嗰個唔知係咪保護，定係佢其實佢哋起樓咧都唔係起咁多喺元朗兩邊，以至於就係其實好似我哋即係呢度嘅
台北市嘅居民可以享用翻呢個嘅海濱長廊啦。啱啱咧其實亦都見到個 U-Bike 嗰樣嘅單車，咁即係其實可能夜晚都唔少人都喺呢度可以踩下單車啊，輕鬆下，亦都唔係淨係見到豪宅，而係真係見到城市嘅夜景。呢個係一個真正嘅城市嘅夜景，亦係人居住嘅夜景，而唔係一個好豪宅區嘅一個夜景。當然兩個嘅唔同嘅夜景都有唔同嘅比較嘅，亦都有唔同嘅睇法啦。咁但係其實還原啲呢個夜景可能係靚啲啦。呢邊就係另一即係我呢邊嘅岸嗰邊啦，所以你見到其實都唔係好多樓要趌出嚟，要過咗嗰個大稻埕碼頭嗰個牆壁去望海嘅。你見到其實，所以其實可能佢哋自己喺個居住上面，當然啦，台灣又好，台北市都好，個地都係大嘅，咁所以可能未必咁需要咁起咁高，係咧。所以呢度亦都係一個幾即係唔同香港嘅地方啦，亦都即係你俾我揀，我當然最中意呢啲有少少舊，但係有啲有少少新起嘅樓，但係冇咁高，而係保留住一啲好傳統、好舊式嘅嘢，等人可以打卡啊。覺得我嚟到呢度覺得好正啊，因為啲舊嘅嘢雖然唔係影好多相或者唔係好多拍攝，但係其實呢個正正就係如何去享受啦。因為都係第一次拍 vlog 啦，咁所以可能冇技巧，亦都唔知幾時開拍 cut 咗佢。咁但係今日嚟講係 enjoy 嘅原因就因為即係第一次嚟啦，第一次自己一個啦。今日都由機場去咗酒店再即刻出翻嚟去咗台北101，亦都好趕急地去完台北101之後就落翻去無老窩嗰邊去周圍行啦，包括赤峰街啊嗰啲嘢。咁當然可能喺黃昏嘅時間行赤峰街真係唔係咁適合嘅，因為冇咗好多嘅文青啦，只有我啲嘅老人家啦，亦都有啲鋪頭已經閂咗門，咁所以行咗一陣啦。當然佢哋都有一啲嘅市集擺緊，都係好年青嘅，都好多好得意好正。其中一個亦都係賣緊菲林相機嘅地方，我唔行埋去啦，因為費事要嘥錢買啦咁樣，係啦。咁所以行完嗰啲市集之後，去無老窩之前，突然之間就落咗去嗰個地下街啦。成條地下街超長，都係成分唔同嘅一啲嘅種類嘅書籍啦。所以喺佢哋嗰個嘅狀況嘅上邊，其實都可以好 enjoy 喺成個嘅睇書裏邊。咁所以睇完書之後就去咗無老窩啦。譬如無老窩都肉質其實係 OK 嘅，係靚嘅。原因就因為其實我都好似以前咁樣啦，有時唔記得咗啦，喺個窩裏邊攞翻出嚟啦，烚咗好耐啦。咁但係啲肉都唔韌嘅，係啦，反而蝦就好韌啦。可能我都烚咗好耐原因啦，係啦。咁但係無老窩係可以試下嘅，因為個服務態度啦係非常之好啦。佢同你講啦，甚至乎喺早前嘅片裏邊都講過一樣嘢，就係個店員話我整得太多啦，叫我唔好叫住係啦，暫停一次先，睇下之後先需唔需要啦。咁結果真係唔需要嘅，因為我已經食完呢個嘅無老窩啦，咁所以成個嘅情況就係都好飽，因為食下佢會送一個嘅沙冰俾你，係啊，所以嗰個嘅沙冰都係都一杯㗎，然後叫咗一揸嘅，即係我哋喺度叫一揸啦，一揸嘅菊花茶啦，佢有無糖嘅，但係真係甜嘅。佢裏邊全部都係菊花浸住啦，咁所以係幾好飲嘅咁樣。咁所以仲有一個烏龍茶啦，咁所以其實呢啲係好足夠。仲有啲無限任叫嘅鴨血啦，同埋呢個嘅豆腐啦，咁所以其實都好飽啊！食完啲肉同埋食完啲海鮮之後，都係好飽嘅。咁所以我暫時而家去到呢個嘅大陸
大稻埕呢個碼頭咧都冇食嘢嘅。咁睇下一陣再去翻呢個嘅嗰個叫咩市集，嗰個咩叫咩夜市咧唔記得咗添。寧夏夜市，睇下會唔會吸引到我食嘢啦咁樣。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嘅一啲嘅感受啦。當然亦都嘗試緊用呢個嘅 X5 嘅 cam 啦，但係你見到我成日都係轉嚟轉去，當然可能片裏面見唔到啦，因為我已經後製咗啦咁樣。但係成個拍就好似以前揸住 iPhone 咁樣，都係左右喐啦咁樣。但係其實 X5 嘅360就係唔使周圍喐啦，我只要喺後製裏邊變成360度，大家就其實見到周圍嘅景啦、等等嘅嘢咁樣。咁而呢一個情況，呢啲樓咧就係我好中意嘅地方啦，即係唔算話好新，但係都唔算話好舊。但係咧，其實你見到就係好有特色啊，好正啊，仲有啲禪蓬。咁你根本上落雨都唔使擔心啦，係咪？係啊，就算係今日我嚟到去到酒店嘅之前行過去係有少少熱嘅，但係嗰個熱度係因為冇曬住太陽啦，去到咁，所以我成個過程都有禪蓬喺度嘅。咁所以喺再去，如果冇咗禪蓬嘅話咧，咁其實我就會非常之熱鬧。咁所以呢個就係我覺得台灣啲樓冇咁高樓大廈嘅地方啦。咁亦都我中意呢啲地方多於一啲高樓大廈啊、一啲商業區啊嗰啲，就好似好急速、好困住咁樣咯，係啦。咁所以一陣睇下我去呢個嘅寧夏夜市有冇嘢食啦。寧夏夜市已經係超多人，勁多人，但係呢度就好怪喎，因為咧其實真係呢條街係好繁榮、好繁華、好多人、好熱鬧。你只要去翻隔離街，真係隔離街，一隔一條街就好似深夜咁樣係好靜，啲鋪頭閂晒，唯獨是呢度可能啲人聚集晒呢度，所以係勁光猛啦。所以咧，呢個就係寧夏夜市啦。都離開呢個人嘅嘢。小姐，一張仙草，檸檬，一張仙草。有川臭豆腐嘅串燒，嘅蛋餅。除咗食之外，仲有啲整嘅嘢，就係鋼化保護貼啦。而家正式進入寧夏夜市嘅中間部分，生活最生活嘅部分。呢度咧，地瓜球係勁多人㗎。果然係推介地瓜球，但係地瓜球太飽啦，所以我唔會食呢個地瓜球嘅。